弟兄姊妹你好，有牧者與你。今日咧想同你分享一個非常重要嘅題目，就係愛。當然我哋會諗起耶穌嘅愛、十字架嘅愛、神嘅愛，神就是愛。如果我諗起聖經咧，關於愛最出名嘅咧，我諗一定會諗到係哥林多前書第13章。好多時候我哋咧諗起哥林多前書13章，我哋好自然會諗嘅就係愛是恆久忍耐，愛是不自誇、不長狂、不在羞的事，即係愛係點係乜嘢。但係我好想同佢分享嘅係哥林前書13章開頭嘅1至3節，同埋後尾嘅8至13節。我覺得開頭同後尾係非常重要，佢好想講出點解會講4節至到7節嘅，即係頭先我哋所講，愛是恆久忍耐，愛是不自誇、不張狂、不在羞的事等等。如果你睇1至3節，你就會見到佢講話，如果你能夠去講萬人嘅方言，講天使嘅話語，又能夠咧去有先知講道嘅能力，又有各樣嘅知識，總之你有能力，又有呢樣嘢，又識好多嘢。如果冇愛咧，就咩都唔係，咩都冇用，即係嘥料廢晒。跟住去到8至到13節，佢就講，佢話所有呢啲嘢咧，有一日咧都會歸於無有嘅。無論係你先知講道能力，或者講方言，或者知識，呢啲嘢咧都會冇晒㗎啦，都會過去嘅。同埋我哋知道嘅都係好有限嘅，即係我哋知得唔係好清楚，講得難聽啲嘅唔清楚。跟住仲會講到，遲啲我哋就會清楚啦。當到我哋翻神嗰度，當到耶穌翻嚟嘅時候，我哋咩都會知道啦，咩都清楚啦。跟住就講最重要、最大嘅就係愛。我想講啲乜嘢咧？其實你會睇到聖經好想強調嘅就係點解愛咁重要？佢開頭就講愛其實就係一個嘅我哋應該有嘅生命嘅生命，就係我成日所講嘅 being。我哋有呢個生命，就係神俾我哋嘅生命，一種重生嘅生命。如果冇嘅時候，我哋所做嘅嘢只不過係 doing， 做咗好多嘢。我哋會能夠有4節至到7節，愛是恆久忍耐咁咧，係因為有生命呢種嘅彰顯，呢種嘅活出嚟，先會有後邊咁樣。我哋有呢種生命，呢種 being， 以致我哋會去做，去實踐 doing。然後又話俾佢聽，呢個生命係永恆嘅，因為神所俾我哋呢個重生係唔會朽壞嘅，係永恆嘅，唔係暫時嘅。而我哋所有做嘅嘢 doing 嘅嘢，呢啲講道啊、知識啊、呢啲嘅能力啊，我哋會覺得哇真係好緊要啊，好叻咁樣。呢啲會過去嘅，係暫時嘅。所以我哋知道呢個生命係永恆，我哋要睇見永恆，唔係睇到暫時。呢個係需要有我哋去認知，我哋信咗耶穌，有呢種生命，有呢種重生。所以哥林多前書13章講愛嘅時候，點解要喺開頭同後邊都講咗一個好共鳴嘅事情？就係如果你有晒所有嗰啲人睇嚟都覺得哇好緊要、好勁嘅，哇先知講道之能，哇能夠講萬人嘅即係嘅語言，哇能夠又有全備嘅知識，哇有好多嘢你都好叻，甚至乎咧哇可以捨己叫人焚身，哇犀利咯喎！但如果冇愛嘅，即係冇生命嘅，
真係冇用㗎，浪費嘅，真係冇益處。佢就想話俾佢聽，我哋要明白，我哋能夠去實踐 doing 係咪有生命？最重要嘅，我哋要發現咗呢個生命，以致我哋能夠有呢種嘅活出嚟 living out。所以就話俾我聽，我哋嘅眼目要注視緊啲乜嘢？我哋好容易會諗做咗就等於我哋有生命啊！我哋要去做咩咧？做傳福音，我哋要做去聚會，我哋要去做，甚至乎係祈禱。其實唔係嗰啲嘅聚會、傳福音、祈禱，好似即係唔重要，係非常重要。點解會重要？係因為你有生命，所以你會想敬拜。你要去敬拜神，係因為你有生命，所以你會想參與聚會。係因為你有生命，所以你想同神去傾偈。係因為你有生命，所以你想將神俾我哋嘅愛同人分享。係一種生命嚟嘅。當然我哋生命會有呢一個嘅過程啦，所以會睇見可能我哋係好 BB 嘅，跟住長大小孩，跟住再長大，以至慢慢越嚟越嘅成為大人。係整個過程，我哋明白救恩，明白呢個整個嘅救恩點樣佢哋讓我哋經歷，我哋體驗呢種生命神嘅性情。呢個就喺聖經裏邊唔同嘅書卷經常去講嘅，我哋透過能夠有愛，我哋明白有生命。我們愛，因為神先愛我們，因為神就是愛，所以我哋能夠愛，我哋有生命。正如我哋有呢個生命嘅時候，我哋有愛，我先能夠慢慢我哋去經歷喜樂嘅。正如彼得前書第一章所講，佢話我哋有呢個喜樂係難以形容嘅，係嚟自天上嘅。又正如聖經就會講，我哋有平安係出人意外平安，又係難以形容嘅。佢就想話俾我聽，我哋有呢個生命，我哋呢個嘅特質係嚟自神俾我哋呢種重生，係唔一樣。我哋先明白，我哋有嚟自神俾我哋呢一種嘅生命。就正如喺呢個嘅約翰福音第3章，當耶穌同尼哥底母去講關於呢個嘅天國嘅事情，耶穌就提到重生。佢話咧，一個重生嘅人應該會知道，因為佢經歷神俾佢生命，而其中最重要嘅就係愛。如今有信有望有愛，最大嘅就係愛，因為神就是愛。因為呢個就係生命，呢個就係我哋要話俾人聽嘅福音，讓我哋好好思想下關於呢個愛係一個生命，係一個經歷，以致我哋能夠活出嚟，讓我哋一同去經歷，以致我哋可以經歷神，更加多知道神。願神賜福你。最後咧，想同大家講一件事情嘅就係，今日嘅牧者與你咧可能會暫告一段落啦，可能需要經過好幾個月之後，我先會再會有呢個牧者與你嘅。我相信有啲人會知道點解嘅。希望你能夠經歷神，更加多知道神。願神賜福大家。再見。